各位靚女，又到咗夏天咧，着啲靚裙仔嘅時候啦。但係最驚咧就係肚腩上面啲肉啊，收都收唔埋嘅。想管理下身材啦，食翻啲水煮菜、沙拉之類嗰啲，但係有時候真係太寡淡啦，啃都啃唔落口。咁普通嘅沙拉醬咧，又驚個熱量高啦，添加劑太多，有時候食多咗啊，真係會有反效果嘅。直到咧我食咗呢個奇亞籽嘅沙拉汁啊，而家我阿媽咧日日都用佢嚟撈菜食嘅，身材管理期咧一啲負擔都冇嘅。無論係用嚟撈蔬菜啊、水果啊、沙拉之類嗰啲咧，都係好好食嘅。嗰啲好濃嘅芝麻香味咧，寫身有少少酸甜味嘅，清爽又解滯啊，比出邊買嗰啲咧好食好多嘅。咁我哋管理期嘅姐姐咧，你即使用嚟撈蔬菜啊，各種嘅水煮菜都係好好食嘅。最關鍵係咧，佢係脂肪減半嘅，零香精、零色素、零防腐劑，仲要係零蔗糖嘅。配料表咧乾乾淨淨，即使你用嚟撈最寡淡嘅菜啊，佢都係好好味嘅，因為入邊咧係加咗奇亞籽嘅，口感層次都更加之好嘅。咁我哋早餐咧可以塗喺麵包上邊食啦，中午咧又可以用嚟撈麵，晚黑咧可以整個沙拉嚟食啦。即使我哋身材管理期咧有咗呢個沙拉醬之後啊，一樣可以食得有滋有味嘅。基本上咧一日3餐啊都係可以搭嘅。我同大家講啊，千祈唔好買一支啊，要買咧就買3支係最抵買嘅。3支到手啊，楊小廚呢度咧30蚊都唔使，好抵買嘅。夏天咧想着翻啲靚裙仔嘅，又想管理下身材嘅各位街坊、各位靚女咧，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今次呢個沙拉汁咧唔會令大家失望嘅，食過翻尋味啊！